東京之旅第4集，明治神宮新宿御苑亞佐谷。Hello 大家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呢個嘅代代木公園啦，亦都係咧我哋4日3夜行程入邊嘅最尾一站。咁我哋今日就揀咗呢個代代木公園啦，因為咧我上網見咧就話咧代代木公園好多櫻花樹啦。我哋本身咧有啲擔心咧會唔會櫻花未開，因為上個禮拜咧日本攞出場大雪啊，咁所以令到櫻花季咧由本身 expect 嘅3月尾咧一直就推遲咗，去到可能4月頭咁樣啦。咁我本身咧今次嚟日本咧就係追櫻而嚟嘅，係啦。咁但係我本身諗住，算啦，見唔到都唔緊要啦。但係點知大家見唔見到啊？我身後面嘅櫻花，哇，好靚啊！我想講我後面，因為其實咧我今次咧都有好多嘅追櫻行程，因為我爸係好中意櫻花嘅，咁所以有好多追櫻嘅行程啦。我琴日去咗川越啦，然之後去咗上野啦。但我想講嗰度嘅櫻花冇一度係好似呢度咁樣咧開得咁多同咁靚，同埋因為咧我中意呢一度一個點咧就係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啦，就係每一棵櫻花樹嘅下面咧都唔會有嗰啲叫做咩啊野餐墊啊。日本咧佢本身好中意鋪嗰啲藍色嘅野餐墊俾大家有野餐啦，咁但係咧如果係咁樣嘅話咧影相咧就會難啲，但係呢度咧係冇噶，所以咧完全係勁適合咧大家嚟呢一度咧去影相咯，好靚啊，超開心！本身咧我諗住喺代代木公園係預咗半個鐘至1個鐘左右嘅行程嘅，咁但係大家見到我爸係完全冇放低過部手機，不停咁樣影相啦，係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就諗住喺呢一度 stay 多一陣。嗱，咁俾大家用呢一個嘅視覺去睇下啲櫻花啦，係咪好靚啊？哇！我想講呢度係講緊成片嘅櫻花園啊！嗱，哇，好靚啊！我哋本身咧，喺代代木公園出邊嘅時候咧，見到好似唔係好多櫻花啦。我哋仲喺度諗，可能呢個公園嘅櫻花係未開始開啦。但係各位，你望下，真係勁誇張啊！哇，大家可以見到前面有一個伯伯喺度好努力咁樣影緊相，嗰個就係我爸啦。佢係勁興奮咯。佢自從入咗嚟呢一個代代木公園之後咧，佢就冇停止咁樣舉起過佢嘅相機。點啊？滿唔滿意啊？你對於我揀嘅呢個景點？好靚啊啲相！你拎住支咪講。啲相好靚啊！特別咧，我搖頭望上去咧，藍色天空咧，滿佈住咧白雪雪，好漂亮嘅櫻花。哇！如臨於仙境之中啊！呢度靚，呢度因為咧係一個園區啊，差唔多全部嘅櫻花都開晒。完全冇諗過咯。哇！簡直 perfect 正。我哋上次咧希望有個類似咧花海嘅感覺咧，呢度真係一個花海嘅感覺啊！多謝。我哋去影相啦，你陣間下就嚟見啦，拜拜。去完代代木之後咧，我哋就去咗代代木隔籬嘅呢一個明治神社，好靚，勁有 vibe 咯呢一度。呢度有勁多酒樽喺呢一度，勁多人咧都企喺呢一度打卡。有冇人知道佢哋係代表啲咩？Hello 大家，咁我哋咧而家咧就嚟緊呢一個嘅明治神宮啦。咁咧就想同大家講下咧，呢一個明治神宮。咁其實明治神宮咧都算係咧日本咧最多人咧嚟嘅神社之一嚟嘅。不過我自己之前咧就未嚟過啦。咁其實咧每一年嘅新年嘅時候咧，日本嘅首相啦，好多人都會嚟呢一度咧去進行參拜嘅。咁點解咧？咁其實明治神宮咧，佢就好似好多神社咁樣啦。咁明治咧就係講緊以前嘅嗰位明治天皇啊。咁因為咧明治天皇日本嘅第一位立憲君主制度嘅國君啦，咁就推動咗好多咧發展資本主義嘅政策。咁所以咧就大大咁樣改善咗咧我哋日本嘅經濟。都因為咁樣咧而受到好多人嘅追捧啦。咁就算去到而家咧，喺日本國民嘅心目中咧，都係一個好尊敬嘅國王嚟嘅，係啦。咁因為當時咧
喺佢哋兩夫婦離開咗之後咧，咁咧日本嘅市民咧就決定咗咧，要為咗紀念呢一個咁好嘅國君啦，就決定咗咧要起一個神社俾佢。咁當然啦，亦都受到咧日本嘅政府大力嘅支持，咁所以咧就起咗呢一個嘅明治神宮啦。咁明治神宮咧，你可以發現咧，佢喺地上面咧係有好多嘅小石頭嚟嘅。咁所以你行嘅時候咧，你會覺得咦，好似有啲難行喎咁樣。其實點解咧？係啦，咁聽啲人講咧，就話因為咧玉沙利嘅發音咧喺日本同雲同埋靈有關係啦，而玉咧都係有美麗純潔嘅意思，而沙利咧代表同錢有關嘅意思啦。咁所以咧好多人咧好多神社都會有呢一啲嘅小石頭喺呢度咧，就令到啲去俾啲人行嘅咁嘅寓意咧，佢哋可以生活變得更加富足咁樣啦。沿住石路行入嚟咧，就會到咗我哋呢一個嘅明治神宮本殿啦。咁咧，明治神宮咧，佢咧係好多人都中意嚟參拜嘅。咁因為咧，聽啲人講咧，就係佢所有嘅御守啦，都好靚喎。咁我哋就可以講下啦。由於咧，喺供奉嘅咧係生前相親相愛嘅天皇夫婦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明治神宮最主要嘅御守咧，就係呢一個嘅戀愛成就同埋結良緣。咁所以咧，有好多人咧都好希望啦，自己咧可以喺呢一個嘅明治神宮度舉行婚禮嘅。去完明治神宮之後，我哋就去咗新宿御苑啦。咁我哋本身咧係諗住去東京嘅 TeamLab 嘅，咁不過咧上網見到啲人話咧新宿御苑嘅櫻花已經開晒啦，咁所以咧就決定去繼續我哋嘅追櫻行程啦。有好多人咧帶埋野餐氈咧喺櫻花樹下面野餐食嘢。今日係平日都咁多人啊，勁誇張！俾大家睇下，唔怪得知咁多人嚟御苑啦。本身喺代代木覺得已經好靚，哇！嚟到呢一度簡直係唔一樣啊！咁新宿御苑呢，我覺得佢嘅櫻花種類就比較多，因為成個御苑區咧有勁多棵唔同嘅櫻花啦。咁而我自己最中意咧就係呢一種好粉紅嘅櫻花樹。咁但係咧，我阿爸咧中意嘅咧就係今日代代木嘅白色櫻花。呢兩個小朋友着住校服企喺度影相，勁可愛啊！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咧？呢度有勁多雀仔圍住棵櫻花樹啊！勁多攝影大師拎晒啲相機啊、大炮啊，去影低雀仔喺櫻花樹嘅互動。櫻花嘅片就係永遠都錄唔夠啊！去完新宿御苑之後呢，我同阿爸就去咗食文字燒啦。咁今次都係我同我阿爸第一次食文字燒啦，咁所以都係一個好特別嘅體驗嚟嘅。因為我哋其實係冇諗到今日下晝食咩，誤打誤撞入咗去，係啦。咁嗰度嘅店員姐姐都好好人啦，同我哋推介咗好多佢認為好適合做文字燒嘅 combination。咁喺裡面呢，我覺得最夾嘅呢就係加呢一個嘅八爪魚啦。加埋杯凍飲，正啊！我哋食完文字燒之後咧，就去咗呢一個嘅亞佐谷神明宮啦。咁喺呢一度咧就買咗我想買好耐嘅手鏈御守。日本嘅最尾一餐就去咗成田機場度食煎麵，聽聞咧係攞過日本煎麵大獎㗎。好，咁我哋而家開餐啦。東京4日3夜嘅片就去到呢度啦，下一次我會帶大家玩轉新加坡，想知新加坡有咩片就記得 subscribe follow 我呢個 channel 啦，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